少雲過嚟啊！導演，你揾我啊？我係56歲嘅你啊！點解你會喺度嘅？哇！你啲皮膚好靚啊，咁滑嘅，keep 得好好喎。見你今日生日，特登翻嚟揾你嘅，有咩想知隨便問，不過得1分鐘㗎咋。1分鐘？我而家同佢結咗婚未啊？我哋有幾多個仔仔女女啊？仲有啊，我買咗車買咗樓未啊？爹哋媽咪咧，而家仲咪成日覺得我咧唔穩陣啊？上次啊，家姐同我嗌交啊，佢幾時同我道歉啊？仲冇嘢問呢？嗱，其實結婚咧就唔係一個任務嚟嘅，女仔最緊要係咩咧？愛自己。至於錢咧，而家夠用啦，我可以幾時中意去澳洲啊，去曼谷啊，去邊度玩，去邊度散心都得嘅，撐得起成頭家。至於屋企人呢，嗱，同你講啊嚇，時間係好公道嘅，佢哋會一直撐你，但係唔會一直等你，所以有時間就要翻屋企陪多啲佢哋，知道嘛？咁我下一套劇呢，係咪就係做女主角啊？我會唔會拍電影啊？我會唔會攞獎啊？其實係主角同埋配角都冇所謂嘅，最緊要係咩呢？佢哋記得你，記得你係曾經法證裏面嘅疑案，記得你係馬友就夠啦。咁樣唔係更大嘅成就咩？咁你有冇嘢要提我㗎？唔好將自己變成一個標籤，放膽去試。就算係明知自己冇咩把握，有機會會輸嘅，你都要去試。喺邊度跌低就喺邊度起翻起身，放膽去自己中意做咩就去做，明唔明？多謝，我會加油㗎啦。咁我哋56歲見啦 ，Happy birthday，Happy birthday。